唔好走。人露營我露營，點解露營露到爆林咁款嘅？哇！有個窿喺嗰度啊！咩事啊？仲未太陽落山喎，咁快就咁凍嘅。我一落山咪凍到翻啦。 Mary 送咗個心俾我啊！耶！最後一條啊，又唔到焦添。呢就係5分鐘啦。咦，係有麵同埋飯嘅喎，食緊。未食過啊？有個腸，有個粉，有包記得要攞出嚟嘅防潮珠。呢個好得意嘅，有個麵，然之後有啲飯嘅嘢嚟嘅。我哋應該係擠晒啲醬，擠晒啲粉，再落水嗰啲啦。呢個保溫袋，好，呢個幾好用嘅呢個。呢個裏邊係啲銀色嘅麵咁樣啦。食咁飽啊，凍啊嘛，11.4度，我仲戀愛頭先13度嘅感覺。咁啊好。呢個，嗱係有飯啦，又有麵啦，係好特別嘅呢個韓式嘅嘢，有飯有麵嘅。啊，但係好香喎，好香喎！有冇人想試我呢個有飯有麵嘅嘢啊？我好想睇下點解有飯嘅，有麵啦，哦係喎，又有飯啦，哦咁得意嘅。想不跟試下？我估佢辣嘅，得一盞筆啦。我估係辛辣麵啲 friend 嚟。係啊，盞筆啦。自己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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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己嚟。好有辛辣麵味，我聞到陣辛辣麵味嘅。有一啖嗰啲。好，等陣先。睇住啦啊！哇，得唔得啊？好味啊？唔錯喎。係咪啊？咦，好食啊！耶！好喎。啊，個個都話好食，麵啲 friend 嚟嘅。即係應該好食啦。好，好啦咁我食嘢啦。個貓糧我食晒啦。係啊，好食。撈埋呢個好食。係啦。跟住個樽，啲污糟水倒落去。呢個倒埋落去啦，呢個安全啲。哦。
其實咧，如果唔用樽咧，其實可以飲咗佢嘅，你唔怕鹹嘅話。都幾鹹啊！飲咗佢就好安，就最好啦。你唔想倒咧？喂，你唔想拎個樽咧，就飲咗個肚，一係就拎個樽，咁就好乾淨啦。耶！好煩啊！個爐咧咁鬼輕，昂一昂都冧。好大火啊！冇燒地㗎，有嚿石頭墊住㗎，有爐㗎，睇清楚啊！唔該。呢句我都想講。嚿石頭墊到咁高㗎，見唔見到啊？9.8度，好濕啊！成隻型濕晒啊！好，琴日玩完嘅爐，我哋喺一嚿石上面玩嘅，就唔喺個草地上面玩嘅。睇執翻個爐先，執翻啲，要翻鬆啲嘢。呢個係野炊士多嘅爐。其實玩都係燒下兩支樹枝嘅啫，燒下過下手因就算。所以我就買個咁細嘅，兩支咧係咁以掃翻好啲啦，做肥料。帶子，多謝團友，即係呢一個食呢一個，可以一開即食嘅三文魚，唔知好唔好食？哦，幾特別，聞落去陣味幾特別。哎呀，點樣可以搣得好啲啊？我想講你啲食評咧好咩啊？你想要啊？唔係啊，你啲食評咧好講乜啊？好廢啊，係咪啊？好搣得好，是但啦，求其啦，我啲記錄下嘅啫。得，好食下先。試下先，幾實噶喎！咦，好味噶喎！有冇人要排隊啊？喂，咦，咬啖，好味喎！OK 喎，又唔使煮，好。今次食呢個蒙餅飯，好食飯。呢個唔知咩味，哦，呢個辣辣地嘅，都好味，好味，好，食飯，食飽嘢。
23度，好，準備執嘢，亂放，好，準備執嘢。